對係狂人。佢狂人意思佢對咖啡有個好執着。佢好執着嘅，對於咖啡呢樣嘢，即係佢一定要 make sure 嗰樣嘢係做到最好啊！即係所有有關於咖啡嘅嘢，佢都會係一個比較中意去涉及嘅嘢。所以我平均一日飲2杯咖啡。咁我通常當日炒完咖啡，我第二日要試翻琴日嗰啲咧，平均大約係11杯。每一段時間咧，其實諗緊嘅嘢咧，都同咖啡好有關係。我諗我流住嘅血都係咖啡咯。即係15年前嘅決定係令我意想不到嘅，意想不到係會成為一個咖啡嘅人。即係翻咗嚟之後咧，其實有3年嘅時間咧，我都係喺呢一個房度度過，差唔多每日我都係好定時定候就喺度炒咖啡嘅。咁我其實係想印證我究竟喺歐洲學咗嘅炒咖啡技術咧，喺翻嚟香港咧可唔可以應用得到？喺佢哋嘅心目中咧，炒豆係最基本嘅技術。炒豆處理得唔好咧，你乜嘢都唔使學㗎。係好熱好熱嘅。試過炒到係流鼻血流得好犀利，即係當時師傅都喺度睇住，佢話：哇，黃生你流緊鼻血流得好犀利啦已經。咁我話得嘅，冇問題嘅。即係雖然中間係好辛苦，我好開心嘅就係當我睇到製成品出嚟嘅時候，等於一位女性懷孕10個月之後生咗個 BB 出嚟嗰種喜悅咯。喺度溝好佢之後咧，我就會喺度磨出嚟之後咧，跟住我就會去試味，用手掌心去試個磨度咧，永遠係最標準嘅。磨錯咖啡，其實嗰杯咖啡就已經唔係嗰個味道嚟。拼配豆咧就係一個好好玩嘅過程嚟嘅，因為你可以用4款豆啦、5款豆啦、6款豆啦去玩唔同嘅嘢。呢個咖啡係合格嘅，唔係好滿意，個甘味夠，但係回味唔係我所想象之中咁長。人哋講苦盡甘來個理由啦，咁所以我飲咖啡都中意嗰個回甘味係重啲啦。愛上咗咖啡係一種好細水長流嘅嘢嚟，一路浸咗落去都唔知嘅嘢。我細個瞓咖啡豆進嚟，我係完全冇諗過將咖啡會成為我嘅終身職業。我爸爸咖啡之王，1929年中國人第一個喺香港做嘅咖啡公司啦，呢個咁就由我爸爸創立咗叫永洋公司咁樣樣。香城冰室係我爸爸希望將飲咖啡嘅文化係簡化咗佢，係真係帶俾所有中意飲咖啡嘅人，係唔需要再上去啲大酒店去咁樣樣消費，而平民化咗佢。榮陽誒前邊一個鋪，後邊個貨倉。咁我哋嗰陣時喺澳門翻咗嚟咧，暫時冇地方住，我屋企啊就即係我哋一家就住喺後邊咯。香城咧飲咖啡出名啦，當時嘅客戶咧唔少咧喺個街市裏頭，都算係比較平民化嘅。而家喺香港做得最好嘅就捷永，捷永就係我哋阿伯嗰邊出嚟㗎嚇。咁佢哋學整咖啡都係喺榮陽度出嚟。榮陽真係少林寺嚟㗎。咁即
爸爸嗰陣時，佢雖然好早過身啦，但係我細個都聽佢講，佢有好嘢就唔會冇人買嘅，有好嘢一定有人買，你一定會做嘅。未翻嚟之前咧，個感覺上冇乜好特別，同埋因為我家姐打理緊，完全冇問題嘅。直至到翻到嚟咧，咁我哋就會計貨品上嘅利潤，自己有少少震驚。咦，原來我哋賣緊咁少咖啡，賣緊咁少紅茶，我哋最主力原來全部都係罐頭食品嚟嘅。我少少嘅執着就係我哋應該要咖啡行頭。咁點解唔係咧？其實呢度係有少少執着嘅。我當時嘅時係喺香港一個社會服務機構度好出名嘅機構度做助理總監。我諗我連人工連housing同我呢度相差3倍人工。即係但係好多嘢唔可以用錢去衡量。要問得好 specific 個客香濃金，即係究竟佢係咪要齊啊，定係要邊一樣咧？我嚟到咧係2000年之前，佢真係一日都基本上用咗24小時，我諗佢都如果可以多嘅話，我諗佢都要用25個小時去做嘢。咁其實工作方面，佢對工作嘅投入啦，對工作嘅熱誠啊、態度啊，其實亦都會感染到我。以前咧就真係成日揸住架車四周圍跑啦。喺我個 practice 裏邊咧，就係人與人嘅接觸咧係好重要嘅，即係唔可以純粹係靠一個電話啊。睇翻轉頭，其實覺得有啲傻勁咯自己。咁但係自己學嘅嘢就係話，如果唔努力去付出，其實係真係得唔到回報咯。咁但係唔係過分咗努力咧？咁有人話過我嘅。即係如果佢真係好中意嗰樣嘢咧，佢係好投入。你分唔到佢心，係好自我、好瘋狂嘅。睇唔到佢有任何嘅偏向咁樣，好一心一意嘅。都唔知係好處定係有陣時可能係壞處。我相信我絕對係有我爸爸對咖啡嘅熱誠嘅嘢係留咗喺我身體裏邊，只不過好有可能喺好多年以前咧係冇引發到佢出嚟。咁但係直至我翻我公司做嘅時候，好有可能係一個引爆點咧。而家就砰砰聲一路咁爆出嚟，即係話原來一愛上咗咖啡係甩唔到。到而家都未買好，呢邊咧一賣咗後咧又再積翻，咁就其實3年嚟我經歷咗2次嘅有腫瘤細胞出現咯，4次化療，63次嘅電療，4次手術。第一次就喺我口水腺啦，今年1月就已經照到出嚟，係喺我鼻顎骨同我後腦之間有一嚿嘢喺度。咁喺我做一個抽組織化驗嘅時候，喺個鼻度咧，咁我就經歷咗一次好大量嘅出血，胡瑞冰請入4號房，而令到我成條右腦血管爆裂。咁我嗰陣時係入咗去深切治療。差唔多個月喺張床度，第一次有一種感覺咧，就係即係好似 BB 仔咁俾人圍住晒張 BB 床度冚唪唥。總之你乜嘢都喺張床度做㗎，好無助啊嘛。好多嘢喺度諗，公司上嘅嘢會點啊？屋企會點？將來自己會點？諗過應唔應該結束自己嘅生命？即係覺得
好攰好辛苦咯，即係咁樣拼搏之下得出嚟嘅結果係同我想像係好有好大距離咯。第二次係完全無助，我覺得係即係癌症再擴散咁短嘅時間咧，其實個存活率係好低。咁所以第一次醫生話俾我聽咧，我做晒手術、做晒 treatment 之後咧，佢話你冇嘢㗎啦，希望可以有20-30年啦，你自己點。咁但係今次嘅翻嚟嘅信息就係話俾我聽，我而家只可以見一步行一步，可以做嘅嘢已經唔多啦。